大家好，呢條片飲茶嘅呢一間呢，原本呢就冇諗住剪片嘅，咁因為諗住中山人港人都冇人唔知噶啦，咁唔剪片咯。咁飲過3次茶，頭嗰2次嘅片呢拍咗，你就放咗喺 hard disk 啦。咁點知呢 hard disk 都壞埋啦。咁啲 hard disk 呢就唔放得好幾年呢就會壞嘅。緊緊執翻一段呢，就係以前嚟過2次呢，都係坐呢一個位就好舒適，好闊落，自成一角。好正啊呢個位，咁今次咧就飲第3次，今次就唔放喺 hard disk 啦，剪翻條片放喺 YouTube 度，咁啊穩陣啦，唔會壞啦。咁同時咧就可以同未去過嘅網友分享一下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喺東區中山5路嘅海港城，係中山餐飲界嘅金字招牌老字號，係由有鮑魚王子之稱嘅麥廣凡創立。咁佢嘅師傅咧就我哋香港嘅阿一鮑魚楊冠一，咁香港嘅海港同埋王子飯店呢，都係屬於呢一位中山嘅鮑魚王子嘅。咁首先環境就大家已經睇到啦，典雅大氣高大上啊，咁仲有大型嘅免費停車場添，咁啊好多人嚟呢度飲茶噶，嗰啲車呢就不停咁樣出入噶，我段片係壞咗啊，如果唔係呢，我就影咗啲車呢係好繁忙咁出入入。咁但係我嚟埋呢次我亦都唔嚟啦，咁因為咧等位等得太耐啊。咁我哋今次4個人嚟呢，就要分2批人等位，有一批呢就喺樓下等，有一批呢就喺樓上等。咁啊樓上樓下呢就分開叫號嘅。咁地下1樓嗰層呢就分一半呢就係吸煙區，一半呢就非吸煙區嘅。咁2樓3樓呢就全部唔吸煙嘅。咁3層嘅茶位呢都唔同價錢嘅。咁我哋邊一層幾多茶位呢就冇所謂嘅，但求有張台俾我哋4個人就得噶啦。咁啊好在呢有盤，咁啊邊等邊傾嘅啫。咁如果你叫我哋2支公等咁耐呢，等成粒幾鐘啊，咁我哋就唔制噶啦。咁首先係要讚下呢套茶具先，咁啊飲咗幾次呢，我都覺得好啱心水嘅。佢嗰個火力呢就唔會好大咯，唔會係咁搏命滾住啲水啦。咁啊滾到要拎開啊，好多時喺其他嗰啲茶樓都係咁樣咯。咁呢個呢就啱啱好嘅，咁同埋選嗰啲茶葉都幾好飲嘅。咁哇，等到好肚餓啦，嗱聲叫嘢食，咁嚟2個腸粉先，10年陳皮滑肉腸23蚊，咁同埋牛肝菌肉碎腸呢就27蚊，香西牛肉球都係27蚊。咁再嚟嘅呢就係蝦餃王27蚊，咁啲點心都好食嘅，我就唔多加以形容啦。咁啊想講下呢個藤椒菌黃餃，呢個19蚊嘅。咁藤椒菌黃餃呢就比較少有啦，咁我就講下佢個食味啦。咁藤椒呢就屬於四川嘅味道嚟嘅，咁啊帶麻嘅，同埋有清爽嘅檸檬金骨清香，就都 OK 嘅。不過呢就港人可能就食得唔係好慣啦。咁但係我呢就係最懷念海港城呢有個叫花椒燒賣啦。咁我之前嚟2次呢都有食嘅，不過今次嚟呢就好失望咯。佢話已經冇做，佢話唔多人食喎咁其實呢我就真係好中意食咯。咁佢係新鮮嘅肉加咗新鮮嘅花椒咯，咁嗰種味道呢係鮮香麻咯。咁我諗港人呢就比較少人食啲啦，係我係比較中意食麻嗰種嘅感覺啦。咁覺得好中意好正嘅呢一個，不過而家冇咯。咁再跟住呢就係叉燒包19蚊，清香艾糕都係19蚊。咁啊嗌咗一個都有啲懷舊感嘅，就係魚蓉燒賣啦。咁我哋呢班人呢嘅年紀都係有翻咁上下噶啦，咁啊好懷舊啦。咁啊食下食唔食得翻細市嗰啲街邊嗰啲魚蓉燒賣嗰啲味道啊？咁啲點心呢就全部都係好食嘅。咁而家呢喺屋企剪緊片嘅時候呢，就阿師公喺外邊呢入門口呢就聽到我提過魚蓉燒賣咧。咁佢咧都話好食啊，嗰時魚蓉燒賣，不過都係喺個腦度回味一下好啦。要等咁耐位咧，都係唔好搞我啦。咁除非好似喺珠海白水灣濱江酒店樓下嗰間海港咁啦，好似嗰次咧，我哋咧就落去等佢開門啦，咁就唔使等好耐咯。
咁想提嘅就係佢個龍艾糕咧，個顏色咧就真係用艾葉磨汁嚟做嘅。咁有好多酒樓咧都係落啲色素啊、糖啊、粉啊咁做出嚟嘅。咁呢度個艾糕咧，我哋就好中意食嘅。咁以前你咧都有嗌過嘅，不過條片咧就壞壞地啦。咁啊睇住先咯。咁佢以前啊抵食好多嘅，圓碌碌大個切開6件啊，而家得返4件。咁呢度嘅點心價錢咧就個個都話偏貴嘅。咁你睇下27蚊3粒蝦餃啊，而家都係3粒㗎。咁但係都係咁多人排隊咯。咁睇得我片內嘅網友都知道我有碗話碗，唔係全部嘢都讚嘅。咁都會話俾大家聽啲雷區啦，要避雷唔好踩落去啊。咁就係呢件拿破崙酥咧，就以前食嘅。咁啊27蚊啦，呢件拿破崙酥。咁你淨係咁睇啊，都知道係做得幾求其啊，淨係得啲酥就冇餡料嘅。咁你千祈唔好點拿破崙酥啊！咁食唔晒啊，結果係抌咗佢啊！咁好啦，呢條片講埋啲讚嘅咧就完噶啦。咁如果食晚飯嘅話，自帶酒水咧就唔使開瓶費嘅。咁連洗手間咧都好貼心嘅，有座廁嘅。咁內地嘅食肆咧，通常咧要係1線嘅食肆咧先至有座廁嘅。咁提提大家，如果喜歡我片嘅話咧，就記得點個讚俾我啦。咁如果未訂閱嘅就撳訂閱啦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咧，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分享。咁我哋4個人咧就食咗8個點心，茶位就10蚊位，咁係地下嗰層。咁要加一服務費嘅，餐茶咧就飲咗256個3。咁好啦，真係講拜拜啦，下條片見啦。